我有一個朋友，佢話佢老公咧係雙重標準。我問佢點樣雙標法啦？佢話佢同老公結婚咗10年啦，屋企事無大小從來都唔會理。有陣時問佢老公點解你唔執下自己啲嘢啊？佢就話我返工都咁攰啦，放工肯定休息下。咁佢就會反問下自己，唔通我返工唔攰嘅？我放工唔使休息嘅？佢喺梳化度一笪，我就要向廚房度直奔。有陣時我買多2件衫，佢就話我敗家；我買啲好啲嘅護膚品，佢就話我浪費。咁你平時食煙飲酒又咁捨得嘅？佢就會反駁你一句：呢啲係舒緩工作壓力。小朋友嘅教育佢從來都唔管，但係最激氣嘅就係，當我要教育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就會嚟扮好人。就話我幾句，嗌起交上嚟，佢成日都會用一個理由就係話，係咪因為我賺唔到錢，所以你唔肯聽我講啊？我聽到呢度都笑咗啦。一個好嘅老公唔係計較要揾幾多錢，而係你對於呢個家庭責任嘅擔當係去到咩程度。物質俾唔到唔緊要，至少喺精神同埋時間上邊，你要滿足到呢個屋企。我咁樣講，你哋同唔同意啊？